肉身作曲法。咁我嘅最估唔到嘅一樣嘢係，同時間亦都覺得好開心嘅係，其實喺呢個 show 度我係能夠被街到去打開咗好多 sense。我仲記得可能第一堂嘅時候點解係上堂？因為真係學緊嘢，係咁啊係咁啊，由第一次 rehearsal 開始，咁啊就係已經係即係 Ivan 老師同埋威威老師已經係冇啊，呢個係一定係。咁就已經係帶我哋去 open 我哋嘅 sense，即係我哋即係每一次 rehearsal 嘅時候都有新嘅驚喜。咁然之後就係好啦，跟住去到真係喺呢個台度嘅時候，咁其實原來啲驚喜仲係 keep 住喺度，即係話即係因為就係曾經打開咗嗰啲 sense 之後，咁跟住去到呢個台度嘅時候，咁然之後好多嘢都變得唔同咗好多，係啊，即係原本我淨係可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一個升降唔係升降機咩啊，跑步機係啊，一個書帶咁樣。係啊，而家係好似真係一條街一條路咁樣，即係就係通過自己即係本身街嘅啲聲，再加埋所有嘢，跟住再隔幾日 band 又喺度咯，又多個驚喜，即係又再 connect 多少少，咁然之後再見到就係運輸太啲所有嘅一啲嘅 visual 上面，咁所有嘢加埋喺度，我就覺得其實如果一開頭係冇咁嘅一啲嘅打開 sense 嘅一啲嘢嘅時候，就冇可能可以去到呢一個嘅 connection。所以我自己就認為，即係對於我嚟講，喺呢個 PPP 嘅 show 裏邊，真係可以揾到一個能夠 connect 到三樣嘢嘅一個 moment。呢個係我最估唔到同埋最感激可以嘅，所以多謝。多謝 Ivan，多謝同事，多謝。